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謝你。我呢度呢就準備咗100個 gram 左右嘅紅棗啦。咁紅棗佢含有豐富嘅維他命 B 啦，佢可以促進血液循環，令到皮膚同埋頭髮變得光潔潤滑嘅。另外呢，佢仲可以令到皮膚恢復緊緻、撫平皺紋添㗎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又鍾唔鍾意食紅棗呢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百合佢有紅潤皮膚、排毒瘦身、美顏嘅功效啦。若果你都有皮膚暗啞、面色蒼白嘅問題嘅話，可以食多啲嘅百合㗎喎。我哋嘅皮膚呢，係會隨住新陳代謝嘅變慢啦，會慢慢咁出現皺紋或者係雀斑㗎喎。咁紅豆佢就含有豐富嘅紅豆多酚啦，佢有抗氧化同埋防止細胞老化嘅作用嘅，用佢嚟對抗衰老都係非常之唔錯㗎。薏米佢係純天然嘅美白成品嚟㗎喎。因為呢，佢含有豐富嘅維他命 E 啦，可以減慢黑色素嘅形成，同埋呢可以令到暗瘡、粉刺消退㗎喎。上述嘅乾品喺製作嘅過程中，難免會沾上一啲嘅沙石塵啦，所以呢，通常我會將佢哋清洗3-4次嘅。同埋我會將呢一個粥嘅所有食材用料 list 咗喺影片嘅最後啦。如果各位有興趣試下呢個粥嘅話，請你將影片睇到最後就可以一目了然噶啦。50個 gram 左右嘅糯米，佢可以幫助身體排毒嘅。咁身體嘅毒素少咗，就唔會形成色斑，同埋皮膚自然就會恢復光澤啦。咁煲粥嘅糯米呢，就唔需要提前浸佢嘅，只需要輕輕咁將佢清洗乾淨就可以用得噶啦。今日呢，我會用電飯煲嚟煲粥嘅，所以呢，我會加入2.5 litre左右嘅清水落個煲度啦，用個煮飯功能將佢煲60分鐘先嘅。有平民燕窩之稱嘅桃膠，佢美容養顏嘅功效呢係毋庸置疑嘅，佢嘅營養成分同埋膠原蛋白嘅含量係比燕窩仲要高㗎。咁通常買返嚟嘅桃膠呢都係乾品嚟嘅，咁我會將佢預先浸咗12個鐘先嘅。咁浸開咗嘅桃膠呢，就係你哋而家見到咁樣啦。因為桃膠佢係經由桃樹分泌出嚟㗎啦，所以呢，佢多多少少都會黐住一啲嘅樹皮啦，或者係雜質啦，所以呢，我會將佢揀選乾淨佢啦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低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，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㗎。啲粥已經煲到好香啦，睇下紅豆同糯米都已經煲到開晒花咁啦，個粥底呢都變到結身同埋有膠質咯喎。呢個時候呢，我會將桃膠加埋落嚟啦，然後再用煮飯功能煲多佢10分鐘嘅。哇，好香啊！紅棗同百合嘅香味係非常之獨特㗎喎。個粥加咗桃膠之後，變得好濃郁、好綿密。睇下每一滴嘅粥都充滿住膠原蛋白同埋美白因子㗎喎，真係睇到都已經好肚餓啦。我唔客氣啦。桃膠又軟又滑，口感仲有啲煙韌嘅感覺添。呢個口感我係好鍾意嘅，
紅棗呢，就幫個粥增加咗絲絲嘅香甜味啦，而啲粥嘅口感係好順滑、好綿密啦。糯米加埋桃膠，令到個粥底變得好順口，口感好豐富嘅。咁呢個粥呢，我就冇落到任何嘅調味料啦。咁粥嘅口味就比較清淡㗎喎，所以呢，無論係早餐或者係晚餐食呢，都唔會增加身體嘅負擔㗎。就算你係減緊肥嘅人士，都可以無畏無懼咁樣食呢一個粥㗎喎。不如今日你都試下煲呢一個令你越食越靚嘅粥啦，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